你諗下喎，喺細眼 Square 有29匹一碟餸喎，好香嘅。呢個餸飯一流，真係慘啊！條魚就要屈一屈咁啊 fit in 到個蒸爐。黑貓同埋白貓捉到老鼠就係好貓，個賓都幾實下喎。其實咧入邊嘅 milk cream 咧都幾多下嘅。咁咧就希望我攞到呢個來回機票翻香港啦。好 MK 啊成件事，但係咧我覺得好襯我今日個 look 喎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yKaleb 嘅 YouTube channel。而家咧我就喺世錦 Square 後面嗰條街啦。咁呢條街咧，相信大家離開曼谷都好熟悉㗎啦。咁除咗就係世錦 Square 後面啦，好方便之外啦，文青街啦，好多 busking 之外咧，有時你行過咧都會有其他嘅網紅或者 influencer 咧，可能做緊訪問都會訪問埋你嘅喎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行多一次呢一度附近啦。咁同埋咧有一啲嘅平價嘅泰國菜咧都可以食下嘅。好，行啦！今日咧係 weekday 星期五嚟嘅，其實咁，但係咧我又好 surprise 喎，唔會有太多人，可能啲學生未放學啦，未放 break 啦咁樣樣。咁我 prefer 雖然陽光好勁啊咁樣，但我都 prefer 陽光普照嘅曼谷多過經常落大雨嘅曼谷嘅。終於到咗啦！呢個就喺呢個世錦 Square 嘅所10，就係呢一個啦。烤鏡 and Platou。呢度最吸引泰國學生哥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嘅飯餸咧最平咧係由29匹起嘅，咁所以非常親民。你諗下喎，喺世錦 Square 有29匹一碟餸喎，真係幾抵食㗎！咁呢度嘅29匹又好，39匹都好，49匹都好咧，就原來就好似香港嘅2、3餸飯咁嘅，不過佢就好整理乾淨嘅，唔怪之咁受呢度學生歡迎啦。menu 到咗啦，你見到咧佢好清楚話俾你聽，如果29匹咧係有啲咩包，跟住39匹有啲咩咁樣樣，有埋中文添啊，所以好 friendly。咁佢呢度落 menu 咧都非常方便呢度嘅客人嘅order。咁大家頭先見到咧有2、3餸、4餸、5餸又好啦，平啲嘅餸咧就可以出去直接同姐姐講啦，或者咧坐喺度咧就可以直接同佢講落單嘅。另外咧就有其他嘅items 嘅，譬如有蛋麵啊、叉燒麵啊等等咧，其實你掃 QR code 咧就可以睇到晒入邊佢有嘅嘢食㗎啦，咁就可以撳咗入邊嘅 order 喺個 system 裏邊就可以搞掂㗎啦，所以就非常方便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呢間餐廳咧其實佢嗰個裝修設計都比較簡單啲嘅，咁俾你個感覺咧就係、真係好平民嘅成件事。ta da！頭先我哋嗌咗嘅29、39、49豬咧就係嗰個數就咁多㗎啦。其實我少少預咗嘅，咁咧呢個係佢哋一般學生哥咧就會嗌一齊 share 嘅，就係少少地，跟住再嗌多個飯咁樣。嗱，你見到佢 portion 唔係好多，但係種類多嘅，係啦。咁我有幾樣嘢想同大家介紹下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臭草炒蛋，好好食嘅，我自己都中意嘅。跟住咧就係蝦醬辣醬，ta da！炒香料豬肉碎好香呢個哇！呢個餸飯一流。仲有一個 super mini version 嘅椰汁雞湯 ，super mini version， 我諗呢個撈飯就算啦。而家咁多小碟咧，令我回想起咧就係食韓燒嘅時候嗰啲 kimchi 咧，好多小碟嘅。我試下佢個臭草煎蛋先。幾好味喎！佢煎得好味喎呢個，同埋佢係熱辣辣㗎，佢唔會係凍晒㗎。跟住呢個炒香料豬肉碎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咧？我冇記錯呢個係泰南菜定係咪泰南菜唔記得咗，但係好香嘅呢個餸飯一流。哇，辣到好爽啊！嗱，辣嘅呢個，如果大家食唔到辣就唔好叫佢啦，食到辣咧一定要叫佢，因為好惹味。而且佢嘅豬肉碎嘅粒咧係好實淨嘅，咁你咬落去咧覺得啲肉都好夠質地下。另外咧佢個店名叫 Platou 啦，其實青魚咁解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泰國炸青魚咧，點解佢個頭屈落去咧？就係因為咧佢要擺落個蒸爐度啊，所以咧佢就即係慘啊條魚就要屈一屈咁啊 fit in 到個蒸爐先可以繼續去煮佢嘅。佢頭先大家見到咧嗰啲小碟啦、2、3餸飯啦都比較細啲嘅，咁同埋同事一齊食啦，咁所以咧係唔夠我食嘅，因為我都好大食㗎，就算 lunch 都要食好多嘢，咁所以我咧額外嗌多咗一個豬肉串啦、豬肉丸串啦，有5支啦，咁同埋呢個嘅帕吉泡烏沙食係豆，就應該啱啱好㗎啦。哇！啲辣椒都唔少嘢喎。
咁暫時唔係好辣嘅。佢個蛋都整得幾好啊！佢應該係炸蛋嚟㗎。哇！終於食完啦！我想講頭先，我嘗試蝦醬辣醬同埋呢個嘅拍及泡一齊食嘅時候咧，真係有啲太辣嘅，頂唔住。所以咧，而家咧食完啦，飽啦，飽晒啦，但係都要食啲甜嘢去解辣先。去邊間好咧？好，等我亂入邊一間先。好似幾靚仔，哇！正喎！呢卡係咪亂入錯咗咧？咁正嘅呢度，但係佢有兩種咯，見到有 bun 同埋 scone 咯。咁佢呢度應該係係食 bun 係比較signature啲。睇下先。garlic cream cheese。咦，佢有個鹹同埋甜嘅喎。好，呢度咧就好似我哋香港啲麵包鋪咁樣嘅，自己攞個盤自己夾。咁咧佢個 rules 喺度就係 pick your buns, order coffee, pay and enjoy。哇！跟住 hashtag 埋你 IG。等我搞一個冇咁高風險嘅先。就揀咩啦 ？Milk cream mocha bun。OK。佢呢個叫 standard bun 啦。咁咧呢個係其中一個位嚟嘅啫。咁又好適合打卡。因為佢用嘅色沖係黑白啦，但黑白得嚟咧係好有 style 嘅。咁同埋咧佢有隻黑貓嘅，黑貓同埋白貓，捉到老鼠就係好貓。佢咗上層2樓噶噃，睇下先，就係開嚟。哦，都幾闊綽喎呢度，幾闊綽幾寬闊喎，多咗好多位置喎。有埋卡位添喎，我想講咧，呢間店咧全部都係學生哥嚟嘅，都係好年輕啊！成個感覺，佢採光咧真係好正，即係佢採個光咧就唔會太曬啦，但係你感覺到啊，成間店係好光猛啊，好舒服啊！我好想同班 friend 一齊喺度 chill 啊，飲杯咖啡啊，食好多個唔同嘅甜品啊咁樣。嘟到咗啦，大家睇下，好靚仔，佢係咧 milk cream mocha bun 嚟嘅。哇，個賓都幾實合，好試下先。其實咧入邊嘅 milk cream 咧都幾多，出邊有一笪，入邊有一笪。好多時食賓咧，如果太凍嘅話就太硬啦，咁太熱嘅話都唔好。咁但係咧啱啱咧，頭先我已經 feel 到佢溫度啦，佢係暖嘅，暖身嘅。咁睇下味道點先。啱啱好。脆脆地，唔會有我想象中嘅好硬身嘅賓。同啲 milk cream 咧，真係甜甜地嘅好味。Mocha 其實就喺個賓嗰度嘅，你見到黑色嗰啲位置就係 mocha 味啊，幾 creative 喎！上次，哇！食完個賓之後咧，時間真係過得特別快啦。而家時間咧就係啱啱好3點半，開始好多人啦。大家見到咧後面開始好多學生。好多年輕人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唔想咁多人嘅話咧，3點前嚟應該 OK 嘅。好啦，而家再去探索下呢一度，除咗食嘢之外有咩玩先？尋找我嘅青春時光。其實呢度咧真係好多店值得大家去探索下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喺呢一間店叫 Sculpture Museum 咧，就係影貼紙相啦。我哋又嚟到呢個 Y2K 嘅時代啦。咁呢一間咧，而家最近都好 hit 嘅，好多嘅學生哥、年青人都會嚟影下貼紙相嘅，睇下入邊有咩咁特別先。哇！佢呢度已經係一個 photo booth 嚟喎，一嚟就已經咁。有3層嘅 floor 1、2、3，但我幾中意佢設計喎，未來感得嚟係幾舒服、幾乾淨。呢度咧，如果你想紀念自己同一班朋友影相，或者自己 solo 咁樣影貼紙相咧，可以擺埋你張相落個鎖匙扣度嘅。嗰個價錢大家見到，哇，390 銖㗎都要，有啲貴啲嘅400，去到500幾銖都有。佢呢度咧好清楚話到明俾你聽咧，每一個嘅貼紙相機啦，佢嘅價錢係幾多嘅。咁呢度咧 scan 咧就可以俾到錢㗎啦。而最多人排隊咧就係呢個 Mochichi 啦。不過佢 Mochichi 嗰個 style 咧有啲密集恐懼症嘅朋友咧就可能要考慮下啦。哇！2樓都好多人喎，咁多人嚟排隊嘅。呢個就係3樓啦。嗱，你見到咧冇咁多人，同埋都可以行下睇下。呢個咧叫 Wishing Fountain 啊。原來咧
佢最近做緊呢啲活動咧，就係有12個獎你可以抽到嘅。其中一個最大獎咧，佢個 Wishing Fountain 嗰度咧，就係來回機票去香港啦，係咪好吸引咧？獎品咧，12個獎品咧就擺晒喺度啦，清楚列明每個號碼係啲咩獎品嘅。12獎都唔差喎，有個吊墜都係心形咁樣，幾 Q 下喎。好，我試下呢個抽獎嘅。咁啊，最近運氣應該唔差嘅，咁啊試下抽獎呢個嘅環節先。大家估下一個金幣係幾多錢咧？開估啦，係190 G 嘅，有聲音嘅添啊！呢個許願池咧，可唔可以都做得再好啲？係多啲有啲池水咁樣，唔緊要嘅，都靚嘅成件事。咁咧就希望我攞到呢個來回機票翻香港啦，唔係2獎都唔差嘅部相機。嚇死我！有嘅，仲有嘅。你得到嘅獎品係 Remain Event to World Forget 12號獎嘅。都有份獎㗎，其實都唔差㗎。我諗佢點都有份獎係嘛？雖然12號應該係最多嘅。好，跟住去邊度 redeem 咧？好，佢咧呢度寫咗啦 ，redeem your prize at the first floor counter, valid within the day。好，咁咧我得到嘅獎品咧就係呢個99 G 嘅心心吊墜啊！哇，仲有呢啲鎖匙扣，佢買佢得意喎，唔近啲睇以為佢拿布布添。哇，好有特色喎！我嚟到2樓咧，我以為自己去翻以前細個旺角咁樣同人逼。等我 redeem 啦，ได้แล้วเบอร์12。為咗表示我對呢個幸運之神嘅尊重啦，咁就將呢個心心吊墜帶上去啦。好 MK 啊成件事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好襯我今日個 look 喎，即係嗰個 dress code 喎。嚓啦！呢個就係今日我得到嘅第12號獎品啦，心心吊墜啦。咁咧佢就話咧可以入邊有張相咧就擺到落去嘅，但係咧嗰個位你睇見係唔多嘅，即係細相咯就可以擺到，好似以前古代嗰啲人咁樣擺張相入去掛住屋企人。好，今集就帶住佢行啦。哇！大家知唔知我喺邊咧？其實咧，我而家嘅位置咧就喺，如果大家行開Siam Square後面嘅，就會見到一座好多橙色磚嘅大廈嘅。嗰座大廈叫做Siam Scape。咁咧呢棟大廈其實9樓，我覺得都幾寬闊嘅，俾你坐啊咁樣，有 learning centre。但係嚟到10樓呢一度咧，真係不得了，佢有個戶外嘅空間。有個花園，亦都有啲位置俾你坐。咁好似今日咁咧，如果個天氣比較好啲，大家見到後面嘅雲彩都幾靚，上天堂咁咧，咁就好超嘅。呢個位置已經係Siam Discovery， 跟住嗰個藝術館。今日咧同大家咧係遊覽咗Siam Square後面嘅菜啦，咁就食咗一個好平嘅2、3餸飯29匹起啦，食咗個賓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Siam Square 雖然佢被譽為係一條被透過政府打造啲文青街啦，咁其實我覺得除咗文青街之外咧，成個青春氣息係好重嘅，同埋咧真係3點之後好多人。仲有咧就係話頭先我都見到，哇，其實有好多泰國嘅明星或者 influencer 咧，真係會喺條街度坐喺度啊，或者有時喺街嗰度招啲人去做訪問啊，或者做一啲 prank 咁樣。咁我都幾中意嘅。如果大家中意熱鬧咧，我真係覺得建議係3點後過去嘅。如果大家唔中意太熱鬧、太多人嘅話咧，就3點前過去睇下都 OK 嘅。仲有好多小店仲未 explore 嘅，咁但係留待大家如果有機會有時間咧，路過呢個 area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話俾我聽究竟有咩小店啊或者 update 嘅。咁啊，今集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，大家咧唔好唔該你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、subscribe 埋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啊，拜拜。